開始時同大家傾下偈。其實你哋主你嘅聖日，跟住主我哋可能主你嘅殿，我哋上我哋嘅敬拜同讚美。咁我哋喺呢個早晨，我哋嚟到聆聽主你嘅話語，我哋去感謝主你藉住哈巴谷先知賜下你嘅話語俾我哋，讓我哋喺困難中間，我哋睇到主你嘅恩典，著實是沒有缺乏。我哋就靠住微小嘅信心，我哋就學習哈巴谷先知佢嘅心志，我哋就仰望主你耶和華。我哋知道洪水泛濫，主你仍然係坐着嘅，靠住我嘅信心，你嚟到仰望主你。求主接住Shirley 嘅分享，讓我哋更加係可以喺主你嘅話語上面真聽，以致我哋可以向上結果。嚟感謝主。我禱告祈求，同靠主耶穌嘅聖。我哋阿 Ben 嘅禱告，我哋進入第四課。我哋分享埋今日所有嘅經文咧，下一次咧就會有個總結啦，更加全本書嚟再睇翻講翻啲其他我之前冇講過嘅嘢，同埋4月19號就阿維兒嚟接棒去教馬拉基書，教到5月20幾號之後，6月份嘅第一課係5月20幾號開始，就係阿 Leo 嚟教，之後咧。秋季又請阿 Fred 嚟教我哋嘅以弗所書嘅。咁我哋今日比較簡單嘅兩部分，第一部分就係經文解釋啦嚇。我哋都係老習慣，大家一齊嚟誦讀經文。我哋都唔要求大家讀到邊個人要企起身啦，因為如果係猶太人讀到神咧，佢哋唔會讀神，佢哋會企起身嘅。如果我哋以色列，佢哋都會講俾我哋知。我哋一齊嚟誦讀經文嚇。不如咁啦，我哋簡單啲。單數嘅節咧就用呢邊嘅弟兄姊妹一齊讀，雙數節呢邊弟兄姊妹一齊讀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就如果你哋啲字太細咧，好似喺你哋嘅經文上面係有嘅，擺喺個 handout 度有嘅。我哋開始讀3章第1節，我哋呢邊嘅弟兄姊妹一齊讀。先知哈巴谷的禱告，調用流離歌。聖者從巴蘭山臨到，他榮光這頌讚充滿大地。在他前面有瘟疫流行，在他腳下有熱症發出。我看見山的帳篷遭難，北邊的幔子戰兢。你的光全然顯露，向眾支派所起的誓都是可信的。你以江河分開大地，你的箭發，你的槍閃出光耀，日月都在本高停住。你出來要拯救你的百姓，拯救你的受膏者，打破惡人家長的頭，露出他的角。你平馬踐踏紅海，就是踐踏洶湧的大水。
我哋一齊讀最後呢3節，大聲讀。雖然無花果樹不發黃，葡萄樹不結果，橄欖樹也不效力，田地不出糧食，圈中絕了羊，棚內也沒有牛。然而我要因耶和華歡欣，因救我的神喜樂。主耶和華是我的力量，他使我的腳快如母鹿的蹄，又使我穩行在高處。這個交如靈長，同絲弦的樂器。我哋以上係神的話語，好感謝主。OK， 進入經文，我哋一部分我哋今日會講啲嘅地理啦。今日都有你陣間講到，我哋講下約旦，講到約旦嗰邊。第1到19節開始嗰時候咧，其實哈巴谷佢本身可能係敬拜嘅詩班嚟嘅，所以佢可能係詩班嘅一部分，所以佢如果係佢係詩班咧，咁佢應該都係利未人啦。咁佢自己作為一個同神對話嘅先知，佢記錄下神擺佢心中嘅説話啦。咁希望其實亦都係交俾詩班，即係話全個會堂、全個國家一齊去頌讚。今日嘅禱告，頭先讀嘅經文係禱告，頭先我哋一齊有讀噶啦。所以其實一個解經家佢話，先知嘅讚美回應不僅出於他的口，而係出於歷世歷代嘅神眾兒女嗰個整體嚇。所以當我哋默想神嘅話語嘅時候，哈巴谷頭先讀嘅嗰篇詩篇，亦都係成為我哋心中嘅禱告。如果可以背出最後嗰3節，可以背出嚟，引領我哋進入敬拜。咁第2節亦都好精彩，哈巴谷佢話：我聽見你嘅，我將嗰啲動詞會highlight 咗 underline。我聽見你的名聲就懼怕。耶和華求你在這些年間復興，你作為顯明出嚟，喺你發怒的時候即係憐憫我哋，以憐憫為憐係咩意思咧？我聽見佢曾經聽聞神拯救嘅大作為啦，包括咩大作為咧？出埃及記等等，陣間佢有講好多，係咪？懼怕，佢有對神嘅一個敬畏。其實佢喺神面前有一個敬畏嘅心。我哋常常喺神面前敬拜嘅時候，星期日去到教會唱詩歌嘅時候，有冇一個敬畏嘅心咧？敬畏係哈巴谷喺困境時個智慧，上係神係大係無限嘅，我係好渺小嘅。所以敬畏耶和華是智慧的開端，認識至聖者並是聰明。咁佢又講到上帝的作為，上帝作為其實係好多嘅，發生到哈巴谷嗰時，包括拯救以色列人啦，同埋約西亞之前講到嗰個王好嘅王，後邊佢戰死咗、戰亡咗，佢復興啦。之後神都有拯救希西家王，呢個係應該喺佢嘅出生之前嘅100幾年前，咁等等。咁復興你嘅作為，佢係顯明神你嘅作為，你未俾人即係大家未知嘅時候，請你復興你自己嘅作為。呢個係俾我哋見到你嘅盼望，等大家知道你嘅應許係真實嘅。佢亦都按照神嘅屬性去禱告啦。當你施行你嘅審判、你憤怒嘅時候，你都憐憫我哋呢班罪人。求你憐憫我哋，我哋可以咁樣禱告。主啊，我哋常常為求你憐憫我，求你憐憫我哋教會，求你憐憫我嘅家人，求你賜恩俾我哋。所以我哋按照神嘅屬性禱告，耶和華求你紀念你的慈愛與誠實，從亙古直到永遠。咁佢又講到，當我哋嘅心喺呢個時候，哈巴谷，當我哋嘅心被恐懼作住嘅時候咧，我哋解決方案咧，唔係去睇人，唔係去只係。之前我提過，我啱啱初上嗰時候，心中有咩煩瑣啊、困擾啊，我就會打電話俾姊妹去投訴，即係去嚟到講出嚟會開心好多。但係而家可能第一時間都會先喺神嘅面前先安靜。所以解決方法唔係去通過人嘅邏輯，自己去諗好多 overthink， 諗好多之後自己好焦慮，而係咧我哋要培養一種對神嘅一種好健康嘅敬畏。神大過我哋好似約翰牛頓，其實佢一個除咗係作曲，同埋佢其實係一個牧師，亦都係大家知道佢之前係從奴隸，佢係販賣奴隸到被主救贖，所以何等恩典，奇異恩典何等甘甜，使我敬畏。所以我哋開始培養嘅係以神為中心嘅禱告。我哋禱告會，我哋都係操練點樣去敬拜神。
我哋嘅禱告都係一種敬拜。我哋對禱告完之後，每次開完禱告會，我禱告完之後覺得好享受屬靈嘅前輩、屬靈嘅同伴人為弟兄姊妹嘅禱告。我覺得聽完之後，我覺得心裏邊好有感動，同埋覺得弟兄姊妹嘅團契好甘甜，同埋對神嘅信心嘅作為個眼光，我自己眼光都調整咗。所以我哋都對神嘅敬畏取代咗我哋對人同埋對環境嗰種懼怕。你諗翻起之前神喺我生命當中做過啲乜嘢，常常記起神。轉折，咁跟住落咧有個轉折，所以喺你哋嘅handout當中畫咗個框框，就係跟住落咧其實係講，佢就係從佢嘅祈求到讚美，佢回顧神點樣帶領以色列民出埃及嘅，所以有好多嘅典故，其實陣間我哋會講少少，咁亦都係佢確信神曾經咁樣，你將來亦都會如何，所以喺黑暗當中，神要成為自由同埋盼望嘅晨光。紀念到3到第16節係講，係15節係講神帶領佢哋出以色列嘅嗰個作為。咁第一我就會講呢方面我會講得快啲，大家可能都好熟悉。第3到4節佢係紀念神嘅榮耀啊，提到幾個地方，佢有你會臨到提曼、巴蘭山、提曼同埋巴蘭山咧，係以色列佢哋好熟悉嘅，係咩山嚟嘅咧？好似冇西乃山咁出名啦，咁佢就喺佢哋去西乃嘅路上經過嘅地方。而家我有地圖嘅巴蘭山咧，多次喺聖經當中出現，都係同神嘅律法啊、佢嘅顯現啊、榮耀相關嘅喎。提到巴蘭山，跟住會提到西乃山喺邊度咧？陣間講到西爾山，咁代表神嘅光喺各個地方照耀過嚟，一般都係從東邊照耀過嚟。日出係東邊嘅太陽係升出，所以神好似神嘅光照耀同埋作為，好似清晨嘅太陽從東邊升起。咁啊講到神嘅榮耀，遮蔽諸天，同埋佢嘅手，我哋講到之前有出埃及嘅時候有10災啊等等，神嘅手象徵佢嘅能力。咁我再讀《申命記》33章第2節，好似好相似同呢一句經文。耶和華從西乃山，唔係提曼，係西乃而來，從西爾山向他們顯現，從巴蘭山發出光輝。所以呢3座山係經常喺埋一齊講，都係講神喺呢個地方顯現發出光輝。從千萬聖者來聽，從他右手係說明神嘅權柄，向百姓傳出烈火的律法。OK， 可能有少少細，係咪？大家會見到咧，唔好意思，呢個咧係地中海。sorry，go back。呢個咧係以色列耶路撒冷，見唔見到喺呢個位？耶路撒冷睇到少少啦。呢個咩海啊？加利利啊，上面係加利利嚇。呢個係死海，係啦，死海對出都係北邊都係加利利啦。呢個咧係呢個地方係埃及，見唔見到？埃及係咪？呢個咧係西乃半島啦，係咪？今日都係應該屬於埃及嘅地方。以色列人佢哋出埃及嘅時候，有冇經過西乃半島？有，因為佢哋去咗西乃山。神喺西乃山做咗啲乜嘢？考地理嚇，10誡係啦。所以西乃山喺呢度，西乃山。所以你見到係神嘅榮耀喺山中，喺嗰啲山都係喺南邊、喺東邊，太陽即係喺東邊、南邊出嚟，所以係。當時如果佢出埃及記嗰時候，出埃及嗰時候，嗰啲山就喺佢東邊咯，所以佢係太陽好似神好似早晨嘅陽光。西爾山提曼喺一個地方，係西爾山嘅一個山區嗰邊嘅，係呢個地方喺今日嘅約旦。呢個巴蘭山都喺類似喺今日嘅約旦。我相信你哋去過以色列嘅。約旦之遊嘅，我一定去呢啲路線。點解？呢度都係當年以色列人出埃及經過嘅曠野嚟嘅。呢個係我哋真實影嘅相，因為我係2016年去過呢個地方。以東人住嘅地方，咁啊叫有啲西爾山啊、巴蘭山一帶啦。今日叫約旦嘅 Roundy Run。我係2016年影嘅相，咁佢啲當地人會騎駱駝嘅，我哋就坐車嘅。我哋冇以色列人咁犀利行路，可能行唔止40年。咁我哋坐車嘅，咁佢哋係當地人騎駱駝啦。呢個係佢哋嘅導遊啦，巴勒斯坦人騎駱駝。啲石頭山裏邊有啲人畫過嗰啲痕跡，嗰啲咩符號啊？大家諗係咪以前以色列人行過寫低啲咧？呢個就無從考究啦。
大家覺得會唔會好熱啊？所以我哋去完之後覺得哇，以色列出埃及其實好熱好曬，完全好乾燥嘅。咁我哋係坐車啦，一部部車啦。咁呢個咧係點解以東喺聖經，以東人就住喺呢個地方噶啦？點解以東係紅嘅意思咧？因為你見下啲山係咩色？紅色，係啲山係紅色啦。咁呢個就係曠野啦。佢哋係咪行過呢條路我哋唔知，但係就係類似咁嘅地貌喺今日嘅約旦南部曠野嘅地方。啊，西爾山，陣間仲有其他相，好似係。咁我哋呢個係神嘅榮耀啦，大家記得哦，原來係曠野，所以佢諗翻起神嘅榮耀，就諗起我哋喺出埃及嘅時候，神喺東可能有雲柱雲柱火柱嚟帶領以色列人，神嘅嗰種帶領同埋信實。繼續講落去，喺他面前有溫證流出，有熱證發出，都係講神嘅審判。喺啟示錄咧，主要講我哋一般係講到有熱證、溫證，都係講到神嘅審判，同埋會有時會加埋刀劍、饑荒、猛獸，嚇呢啲都係講神嘅審判。咁紀念神嘅主權啦，一定要講大地，即係丈量大地，因為大家知道以色列人進入迦南之地，即係今日嘅以色列呢個地方之後，佢哋第一件事，大家按照各個支派去分地，分地説明咗神嘅彰顯神的主權。咁列邦列國喺神主面前咧係戰驚恐懼，佢哋好似地震中的小樹苗咁樣。其實當時嗰啲唔同嘅當時已經住嘅嗰啲地方，譬如嗰啲國家民族，耶利哥啊、艾城，佢哋已經係慢慢即係會佢哋被以色列人所攻破，所以個地係屬於神嘅。所以耶和華是我的產業，是我杯中的分。所以地啊、遺產啊嗰啲都係喺以色列人嘅腦當中係一啲好重要嘅概念。會唔會解釋到今日猶太人嘅錫安主義咧？佢哋要翻以色列呢個地方，見1948年成立以色列國咧？呢個我哋係另一個好大嘅話題。紀念上帝的大能同埋拯救，呢個就係頭先講到，就係講以色列人嘅紀念神將佢哋嘅百姓帶出埃及。咁佢哋講嘅呢啲光豎起，日月都在其中停住，呢個係神係克服主喺佢哋克服征服迦南地嘅時候，佢哋神顯咗好大嘅能力，亦都係講喺約書亞嘅時候，日月喺停喺當中一個神蹟。咁同埋神嘅戰都係佢嘅權，佢嘅審判啦，佢嘅憤怒，佢要出嚟拯救佢嘅百姓，都係講到神會喺佢嘅地上嘅子民會興起，佢嘅愛子喺神嘅大衛嘅支派當中興起，佢會戰勝仇敵，即係等於回應翻創世紀第3章，女人嘅後代要戰勝邊個嘅後代？蛇嘅後裔。所以佢話我聽見耶和華的聲音，身體戰驚。所以哈巴谷明白，在他的百姓受懲罰的時候咧，佢必須耐心等候。神會必然對巴比倫人顯出他的權能。上一次有講到神又講五禍去審判巴比倫。所以佢係戰驚，佢安靜等候災難之日嘅臨到。犯境之民就係巴比倫，佢哋會攻我哋等緊敵人上嚟，但係我哋唔係用戰驚嘅心，我哋知道災難會嚟到，但係我哋用安靜嘅心去等候，因為知道神你做過好大嘅事情，但係前面會有好大嘅災害，我哋等緊啲犯境之民會上嚟。所以哈巴谷始終係將焦點集中喺永恆無限嘅神嘅身上啦，佢紀念係永恆嘅神。過去你咁做，我知道你將來亦都會咁做，係一個以神為中心嘅禱告。有時咧，呢個好似一張我哋落雨啦，大家開車啦，好似朱生有時話落雨，即係天黑翻嚟開車翻教會都唔容易。落雨嗰時，或者你 windshield 又壞咗，你見唔到前面嘅道路，你會唔會驚啊？會驚噶嘛？有時風一大或者落大雪咧，你見唔到你會驚噶嘛？等於我哋見唔到前路嘅時候，我哋會驚噶嘛？呢個時候我對我一個好有好好嘅操練就係，我哋有倒後鏡，倒後鏡見到原來神過去咁多年都帶領咗我哋，帶領咗自己。我知道神會繼續帶領。當我哋嘅感恩就幫助我哋增加我哋嘅信心。
當我哋見唔到前路嘅時候，我用倒後鏡。我舉個唔係呢個完全唯一相同嘅比喻，即係真實發生嘅。之前我有去嗰間星期日好多年前去嗰間教會敬拜，佢哋係星光教會，佢哋喺星期日咧夏天咧喺戶外敬拜嘅。哦呀，戶外敬拜，因為喺個公園旁邊，佢哋去到個公園旁邊大家敬拜。咁我第一次去嗰個地方。咁去到知個公園之後，咁佢要開好長一條路。第一段路佢話：星光教會星期日敬拜在此行。咁 OK，咁我知道我條路係行得啱，我揸緊車啊嘛。行咗幾分鐘，前面冇完全冇路標咯喎，咁我開始驚啦。咁我行得啱唔啱㗎？我行得啱唔啱㗎？我喺度好迷茫嘅時候咧，出現咗個 sign，繼續往前行。咁 OK，啱啦，行得啱啦，行得啱。咁再過咗更加長嘅一段時間，就可能頭先我迷茫咗2分鐘，後邊再可能有4、5分鐘，又完全冇路標啦。你覺得我係更加驚啊，仲係更加係唔驚咗？我唔驚啦，因為我2分鐘嗰時候，我驚我唔係行錯路嗰時候，佢有個 sign 俾我，佢冇忘記到我嘅需要，所以我估繼續向前行冇事嘅。即係行咗段長好多嘅路之後，喺度入去就啱啦。當我哋經歷過神嘅恩典，神俾咗我哋信心啦。可能前面嘅試煉更加大。之前佢冇忘記我哋，冇理由而家忘記我嘅，唔知我點行啊嘛，肯定有新朋友嚟噶嘛。所以我就係同樣嘅道理，我哋要常常記得神曾經點樣做。所以我當我話我未去到敬拜都學到個好好嘅屬靈功課，係咪？佢哋冇忘記我，我有覺得佢哋有信心。所以我繼續開啦，Jerry，你唔好擔心，唔使擔心。係啊，會唔會㗎？喂，好咗好耐咯喎，咁唔會嘅，佢哋唔會忘記我嘅，真係唔會忘記我。呢個係咪同樣個？即係我哋要倒後鏡，神係咁信實，耶穌為我哋死，我今日仲擔心啲乜嘢？我係轉話題啊，頭先講地理啦。以色列咧係好出名嘅咧，有幾樣嘢啦，即係有無花果啦。我相信你哋係惠兒啊、Dorothy 同埋阿 Benny 你見過，呢啲係真實影嘅相。呢張相唔係我影嘅，呢個係黑西馬尼園咧有橄欖樹啦。去到好多地方見到有無花果樹，我哋去到加利利又見到葡萄樹。所以呢度係佢以色列都去到咧就隨處可見，同埋會特別突出嘅喎，因為佢哋係好多山區嚟噶嘛，有樹就好寶貴啦。唔知呢度度度都係樹，好多樹我都唔知咩名啊。所以嗰啲植物對佢哋又好重要。仲有咩屬靈嘅含義咧？應許之地，神俾咗佢哋邊7樣嘅食物？大家記唔記得啊？呢個都有圖畫，今日朝早啱啱加上去嘅。有咩啊？有無花果，有提子，有橄欖。係咯，左嗰度應該係冇嘅。OK，係咧，係有大麥、小麥啊，無花果樹、葡萄樹、石榴樹，有橄欖同埋麥啊。所以呢都係神俾呢7樣嘢都係最好寶貴嘅，係好有營養、好好嘅。我知道無花果已經有27種、20幾種氨基酸嘅，非常之健康，非常之好。冇蘋果樹。所以當我哋讀到呢卷經文17節嚟到，雖然無花果樹不發黃，葡萄樹不結果，橄欖樹也不效力，田地冇糧食喎，大麥小麥都冇喎，絕咗羊，咁棚裏冇牛喎。之前話流奶與蜜之地 milk and honey，milk 牛都冇，有冇牛奶啊？即係神俾我哋嘅應許，你帶我去呢個應許之地喎，呢當時乜都有喎，而家乜都冇喎，環顧四周，好似今日狀況唔係好好喎。神你嘅應許去咗邊咧？有冇咁嘅？好多時候我哋有咁嘅迷惑。我明明弟兄姊妹為我禱告完，我好有信心，但係可能收到張化驗報告，我身體更加差咗。我當時有信心係真嘅喎，但係點解今日又差咗咧？或者神你俾我哋一個小朋友，或者係有啲好多弟兄姊妹嘅經歷都係忽然之間可能個情況失去咗，神你嘅應許喺邊度咧？會唔會或者你俾我個婚姻我結咗婚，但係我今日好掙扎，好想離婚，你嘅應許喺邊度咧？我咪身邊有好多人會咁嘅疑問啊，係咪啊？同樣佢講嘅其實都係以色列人最重要嘅食物，亦都係神應許俾佢哋嘅食物，但係而家呢啲食物好似都冇，咁我點算？係咪一個好大嘅一個問題咧？但係呢個時候哈巴谷已經唔同咗啦，係咪？佢已經穿越咗環境，佢紀念神嘅恩典同埋屬性，佢可以喺困惑同埋盼望、痛苦當中見到嗰個盼望同埋生命。神冇忘記我，
神冇忘，過去冇忘記我，我今日知道佢亦都唔係忘記我。所以頭先我講過去過參加野外崇拜，原來係一個好好嘅信心嘅試驗。所以我哋見到嘅環境可能係黑暗嘅，但係我哋有屬靈嘅眼光，可以見到當中見到盼望，即係等於哈巴谷咁樣。好似我見到我好似神個情況好凋零，等於佢嘅國家，神係應許俾佢哋應許之地，神嘅選民，但係遲啲會有犯境之民外邦人嚟打我哋，神嘅應許咗邊度？唔怕，超越環境，超越環境。我哋一齊讀18同19節好唔好？然而我要因耶和華歡欣，因救我的神喜樂。主耶和華是我的力量，他使我的腳快如母鹿的蹄，又使我穩行在高處。佢呢個時候紀念神嘅屬性，佢可以將佢嘅頭抬起。詩篇好多時候咧，好多時候詩篇大家知係上行詩篇，即係話佢哋係去緊聖殿敬拜嗰時，一邊行樓級，一邊讀嘅。同埋咧如果你去過聖殿咧，多羅士同埋維爾都講，如果要講以色列，真係講唔一匹布，即係講唔晒。上去嘅時候咧，聖殿係喺北邊，如果你行樓梯咧，你嘅太陽光喺東邊射過嚟嘅。所以咧，有啲詩人會講到太陽，即係覺得東邊，即係神喺從東邊帶領我，都係咁嘅原因。佢而家佢紀念神對神嘅屬性，佢有個頭，啲詩篇作者佢哋係因為聖殿好係高啲噶嘛，佢要抬起佢個頭去仰望神。我哋屬靈上面抬起我哋嘅頭去紀念神。所以英文有個弟兄，即係有人都咁講啦。我哋look around，我哋去周圍都望就好 depressed，哇，好多啲都唔順利。如果 look at myself，look down，即係向下看，哇，好衰好灰啊！但係我哋要 look up，我哋要向上望，即係望見神。所以之前以色列民去敬拜、去行聖殿嗰時候，要行樓梯嗰時候，佢哋一定要抬頭啦，因為上去啊嘛，係敬拜神。所以呢個時候個動作就係我哋要穿越環境去紀念神。咁佢哈巴谷又直宣告得勝，已經得勝，環境會更加差，環境會更加差。我哋有一日我哋都會離開天家，我哋嘅身體以後只係會比今日差。冇人會話我以後身體會比而家好，係咪？環境會更加差，但係我哋已經得勝，因為耶穌已經得勝。耶和華已經成為哈巴谷嘅力量，即使佢知道巴比倫人佢要毀滅耶路撒冷，但係佢嘅心已經完全嘅轉變。佢曾告訴神如何掌管世界，即係佢之前話 complain， 即係佢唔係 complain， 佢 plead， 佢去申訴。而家佢已經學會信靠神。以前話神啊，你點解唔嚟？點解你唔做啊？點解你唔做啊？佢而家話神，我已經信靠你。佢知道神係最明智，佢會實行你嘅神嘅公義，無花無果，冇嘢食，冇出產。我依然可以喺患難同埋失落當中信靠神。呢一種嘅大喜樂唔係因為環境好轉，而係因為佢信靠嘅對象係佢自己。好多人進入婚姻，以為婚姻會帶俾我幸福，當婚姻唔幸福嘅時候，我成個人就崩潰。所以唔係啊，我哋配偶嘅改變唔係我哋今日嘅喜樂嘅完全，我哋嘅喜樂完全係神。身體變好唔係我哋喜樂完全，因為我哋都會返天家。所以哈巴谷視各樣的試煉為喜樂，即係雅各書第1章2節。我嚟讀一讀啊！我的弟兄們，你們落在各百般試煉當中，都要以為大喜樂。百般試煉英文係叫做 all kinds， 大大細細嘅試煉都要以為大喜樂。喜樂係我哋嘅決定，唔係我哋嘅感受。喜樂以神為樂係一個決定 decision。憑着喺心裏想象，佢可以恐懼時不致喪膽。可唔可以請維爾讀下呢一段經文？少年人也要疲乏困倦，強壯的也必全然跌倒。但那等候耶和華的必重新得力，他們必如鷹展翅上騰，他們奔跑卻不困倦，行走卻不疲乏。以賽亞書40章30至31節。呢啲經文都希望大家可以背起身。多謝阿維爾。原來奔跑不疲倦嘅唔係少年人，少年人最強壯啦，亦都唔係體育身體好好嘅強壯人。
佢哋強壯的也必全然跌倒。我哋今日喺神面前可以喜樂，重新得力，唔係因為我哋自己，係因為神。Not about me, not about 我哋嘅婚姻、我哋嘅身體、我哋嘅財富、我哋嘅健康，係因為神。所以我哋嘅喜樂同呢個環境有冇關係啊？環境好我喜樂我開心，環境好我就唔開心，應該冇關係，係咪啊？所以佢係宣告，最後面一節經文就係佢俾我力量，他使我的腿啊，佢的腳如快如母鹿的蹄，又使我穩行在高處。係咩意思咧？大家都知道嗰邊好多鹿嘅。琴晚我哋都喺個弟兄姊妹屋企都見到啲鹿。鹿係咪好強壯嘅動物？如果喺個園如果大家喺動物園或者係咪會唔會係強壯？會唔會最大家好驚嗰個？唔係啊，鹿係經常俾人追噶嘛，係咪啊？啲鹿俾獅子啊睇係咪俾人追？即係啲豹啊老虎都係追噶嘛，係咪？其實佢成為嗰啲好多係嗰啲猛獸嘅攻擊對象嚟噶喎。OK，但係咧神俾咗佢好有力嘅長腿，佢可以跑得快，佢識執生，所以佢好靈活，可以迅速跳脫嗰啲危機，可以行到穩行在高處。穩行穿越環，佢可以穿越佢嘅環境。我見過啲視頻，啲鹿可以喺懸崖上面，為咗逃離啲獅子，佢可以跳去懸崖嗰度咧，企喺度，獅子想追佢撞咗佢，佢自己就踏死咗添。鹿冇嘢喎，好奇怪。所以讀翻呢段經文，原來神佢話到我哋似你好似我哋俾我哋佢好似母鹿嘅蹄，可以唔受我哋嘅環境影響，唔受有幾大嘅敵人。獅子啊，或者咩啊，唔怕我，因為我哋可以知道點樣行。所以神知道我哋嘅困難，佢顧念我哋，好似我哋好似鹿一樣，本身係軟弱嘅。我哋唔係誇口，我哋好勁，我哋可以係咩百獸之王，唔係我哋，但係我哋可以跨越艱難嘅地形，到達平安高處嘅安全之地。當我哋仔細讀聖經，又了解下當時嘅情形嘅時候，你發現哇，原來每句經文佢每個比喻係有佢心意嘅。我哋唔係，所以神係我知落係知道佢嘅軟弱，所以我哋嘅力量咧係在於主，唔係自己嘅能力、資源、財富或者世間上嘅任何嘅事情。馬拉基書，請阿 Terry 讀馬拉基書，我做少少廣告，下一次就係維兒帶領啦，可唔可以讀呢段經文？多謝晒。但向你們敬畏我名的人，必有日頭的光輝出現。其醫治之光線照耀，他們必出來跳躍如肥壯的牛犢。好多謝。好多謝，我哋繼續去學習呢段經文，遲啲可以等期望為帶領我哋要知道有照耀嘅光線照耀我哋，佢哋亦都會跳躍似鹿或者係似牛，似好有力嘅嗰啲牛仔，呢個係一個好生猛嘅一個場面嚇。所以總結喺困難當中嘅宣告，有時弟兄姊妹我發現有啲係好好嘅方法，就係將一啲嘅宣告寫張紙咧，擺喺自己間房嗰度，嗰個computer 嗰度貼張紙，將經文擺喺度，我要宣告我已經得勝，呢個嘢都係一個好好嘅屬靈嘅操練。我哋知道環境嘅主權係咪喺神嗰度？佢可以俾以色列人迦南美地。亦都可以令到田地唔出產。我哋嘅生命主權係咪喺神嗰度？係我哋今日神有人話，邊有神啫？之前好多年前我哋學生團契啊嘛，有個學生佢即係佢未信主嘅，食晒飯佢話，你哋講神，我都感受唔到神嘅存在咁啊！後邊我話頭先係咪有人接你嚟㗎？係啊，啲飯菜係咪有人幫你煮好㗎？佢話係啊，OK，咁其實。即係你已經活喺神嘅恩典當中，但係佢自己唔知啊嘛。同埋如果神今日切斷空氣嘅供給，1分鐘我哋冇1分鐘嘅呼吸，我哋會點咧？我哋嘅生命主權唔喺我哋神嘅手，唔喺我哋手裏。所以神係不變的、信實的、公義的、愛我們的，呢個係我哋知道，呢個係宣告啊。患難係暫時的，義人因信而得生。所以我已經將之前俾大家睇嗰張巴比倫嗰張圖啊，變成黑白，因為咧王的心，巴比倫王權傾一
一時一方。佢嘅心即使甚一啲帝王如佢，王的心在耶和華的手中，好像龍溝的水隨意流轉。神要佢點做，佢就可以點做。所以都係成為輝煌，輝煌，都係成為過去。耶穌復活，我哋其實今日咩日？大家知唔知啊？Palm Sunday 中里主日。耶穌喺2000幾年前，今日係做咩㗎？係啦，嗰啲民眾佢騎住驢駒，係咪？佢就有啲人鋪咗啲衫喺度迎接佢入聖城，佢好謙卑嘅去入一個佢要會喺呢度被釘死嘅一個，但係佢會復活嗰個地方耶路撒冷，係好謙卑。所以耶穌，我哋今個禮拜都嚟紀念耶穌嘅復活，佢嘅受死，佢嘅復活，我哋也必將復活。所以我諗起今日朝早加嘅呢件經文啦，今日4點幾嗰時諗下，仲有啲經文可以加上去。後邊係起身大家，我呢個係約伯嘅，大家好熟悉噶啦。我赤身出於母胎，也必赤身歸回。大家一齊讀下：賞賜的是耶和華，收取的也是耶和華。耶和華的名是應當稱頌的。約伯記1章21節。我哋喺好多痛苦患難當中嘅時候，我同埋見到弟兄姊妹受苦嘅時候，我經常有句禱告，我覺得對我好有安慰。我自己會講，陣間你哋可以分享你哋有咩嘅禱告，或者係你哋嘅有咩經文對你有幫助。我話神啊，我嘅身體係屬於你嘅，即係我哋身體所受嘅痛，我哋所經歷嘅嘢，一切都係屬於你嘅。呢句說話對我好奇妙嘅幫助，真係。我交俾你啦，我要死你要點都得，都係屬於你嘅時候，我覺得我主權完全放低嘅時候，我覺得我嘅神佢會調整我嘅眼光。每個人可能你每一句經文，好似之前阿 Johnny 佢喺度，佢話佢哋分享過，我知佢應該唔介意，即係覺得神點樣對佢安慰，係俾咗幅圖畫俾佢睇。如果我講得唔啱，同我糾正我。佢話佢記得耶穌釘十字架係咁痛，所以佢諗翻佢個痛就覺得冇咁痛。我哋可以比較痛，係可以同耶穌比較。呢幅圖畫對佢好有幫助，呢幅圖畫對我亦都好有幫助。所以到底我哋常常思考，同埋。我唔知你哋我哋同Aaron 經歷最低谷嘅時候，我諗起嘅就係耶穌為我而死，呢件事情已經發生，佢愛你係不變嘅事實。其他發生啲咩事，佢會帶領我度做過，所以佢會帶領我哋度過。所以人生發生咩災難，同神愛我係兩件獨立事件。發生啲咩災難，佢幫助我哋成長，佢愛我已經係一個事實。好，我果然就等大家分享噶啦。所以而家佢從如果點算 what if 到 even though，我哋弟兄姊妹受咗好多個苦難嘅人，特別會問一句說話 Sherry， 如果我唔係咁樣做，或者我先生唔會走，呢個係一個過去一個師母同我講嘅 what if， 或者好多我自己會問過，弟兄姊妹會問過 what if， 如果我先生唔做呢個手術，或者佢嘅癌病唔會擴散，係咪我做錯咗咧？好多係咁嘅掙扎 ，what if？ 純粹係我哋嘅焦慮。如果我唔係咁，會唔會我今日就唔係咁咧？係咪？我哋如果有興趣，可以得閒再討論。如果點樣答呢啲問題，佢哋會令到我哋有一種好恐懼。哎呀，如果哈巴谷，哎呀，如果我當時都同猶太人，即係我咁樣估啦，我講多啲神嘅話語，佢哋多啲悔改，神你係咪就唔會懲罰佢哋咧 ？What if I can do better？如果我可以做得更加好，神你係咪更加？如果係我講多幾篇道，佢哋悔改多啲，係咪神你就唔會懲罰佢哋咧 ？What if 會唔會咁問啊？會係咪？如果我唔去行嗰個外出，或者我就唔會遭到車禍，或者我今日係我會健康。What if 學完呢邊哈巴谷書之後，我哋要將上帝嘅信心，我哋轉化，即使 even though。好似其實即話不然，呢個係以斯帖，即使係咁，我要見王，即使係我要乜嘢，我都會係咁樣。神俾我嘅位份，even though之或不然啊，即使係條件環境困難，我依然信神，我依然知道神係信實，會成就，會扶持我度過今日。所以從一個環境我用環境去定義我自己，以環境為中心嘅申訴，變成一個以神為中心。
呢個係我哋思想當中要定義，我哋要紀念神。所以從神啊，我好愛你，我知道你愛我，聖經都講咗好多次，我都信你，我做咗好多嘢，但係我已經好辛苦喎。但係而家我得唔到我呢個要，但係你好似話過你要俾我，但係你唔俾我喎。But，呢個係咪詩篇好多詩篇嘅開頭？哇！我敵人攻擊我啊！點解頭先你讀到係啊？呢讀到個細拉就係話轉折，停一停。OK， 下半節或者係第二節或者第三節 ，but 都係神啊！你嘅恩典何等美好，你嘅慈愛何等嘅深遠。But 我哋要 but 神啊！即使我處境困難，但係你依然係我嘅神。呢個係我哋嘅宣告。基督徒喺今日嘅環境當中有咁嘅宣告嘛？操練就係大家可以你哋由邊一組，或者可以分兩組，或者分三組都得，可以大家去分享係乜嘢令到你覺得喺嚟到哈巴谷嘅態度有轉變，你學到啲乜嘢咧？同埋你可以寫低喎，神啊，即使你而家經歷當中經歷咗咩咧？即使係咩嘢，你依然係我嘅咩嘢？呢個 be personal 即係個人化係我嘅咩咧？你可以諗一諗，因為你係咩嘢？大家可以做下呢個操練，做完之後大家可以做，所以大家嘅時間就去先做呢個操練，寫先後，然後再分享頭先嗰個問題。而家就將時間交俾大家，亦都唔需要分大組分享。我哋4月12號有一次嘅總結同埋深化，我會講多啲新嘅見證，或者你在座嘅喺線上嘅弟兄姊妹，你想話有啲2到3分鐘嘅分享，我鼓勵你分享。同我講，我去同下一次4月12號嘅時候，俾你好想有機會請你分享乜嘢時候遇到難處嘅時候，神嘅話語邊個神嘅咩屬性對你有嗰個轉變，對你有好大嘅幫助。你嘅分享會成為我哋嘅鼓勵，好唔好 ？OK，咁大家知道點做啦，係咪？咁我先諗下寫好之後啦，咁就大家可以分享。OK，線上嘅弟兄姊妹我都即係我會留喺線上同你哋傾偈嘅。OK，多謝。有冇問題啊？唔好意思，講咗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。OK，咁而家就開始分組嚇，嗰個就錄音就可以停止，錄像可以停止。多謝大家。下一次就冇，下一次係聯合崇拜復活節聯合崇拜，我哋就冇主日學嘅。